唔使住，唔使住，摟住劉叔隻手位。你阿媽叫人摟住，我又穿咁少。你挽住佢隻手啊！冷啊，出嚟。呢條路太闊多，邊啲冷得？哎呦，似啲董事長夫人咁嚇！鬼門開都。而家馬上開，董事長夫人邊啲使自己開門啊？拎行隻手嚟喎，等公仔幫你開啊！董事長公仔喺呢底呢，阿仔啊，去飲喎！喂，董事長上車啦呢！上車喎。董事長上車，廚衫怕冷啊！上車。係啊，喺屋冷多出嚟啦，熱熱啊，點敢喺屋坐嘅，走出門口嚟。哎呦，富太得嗰條裙啊，買得靚啊！買得靚啊，係泱泱5塊。5塊穿喺你身上，我似5000塊哦。唔係咩？嗯。今天终于带着爸爸妈妈来打卡这家相对高级一点的西餐厅，想要带他们上这儿来体会一下，都想了1年了。外表啊，肯定貴啊，唔使講啦。食得馬嘅蛋糕啊？係咪麵包啊？得啦，慢慢嚟啊。講你見下啲廚嘛？做得要咁啊！廚師啊，嗬？又貴又做緊孤島嘢，你咩有燈啊？得黑燈，你唔費啊慳。呢度最高級嘅餐廳做晚訂台啊！佢連電費都慳喎，嗬？電費仲慳。哎，我見啲嘢仔講我哋中國人食飯廚師哦，我見啲鬼佬食飯仲更加嘈。嘈得人哋佢哋聽。嘈得我哋耳朵咁啊聽見嘢。人多啦嘅地方啊，一樣嘅係咁講嘛。萬國飯店電費一慳啊喺呢度。黑媽媽係嘛？你睇過幾多人嚟啊？外國真係滿座啊！所以講嗰啲，佢哋仲捨得食㗎。停車位都未有。停車位都停得遠遠啊，嗬。Trevor, come let's prepare this out with the homemade applesauce. This will be our ribs. It's already cut for you. 你見啲肉咁大嚿啊冇，都有胃口食啊！你拎嗰隻都血腳嘅啊？呢種係肉喎。係啊，點食得㗎嚇？細啖，慢慢嚼喎。嚼2粒落嘅一餅喎。牛排哦，呢仲有隻你們看，吃了半個小時，好像就沒有吃一樣，那個菜好像都沒有動。喂，老闆，你啲戰鬥力冇得咩？哎呦，真係肉邊食得咁多，咁大一嚿嘅你。哎呦，大嚿多嗬！睇見媽咪啊！上菜都望見媽咪啊！睇見媽咪。食嚟食去仲剩咁多，會食得齊啊！一隻買喺湖上食。邊個講？
係咁啊？好食。好食食多啲哦。你食可以喎，好食啊！哦，食得飽飽，仲有得打標。冷得我啦，喺你底啊！呢個昆蘭嚟穿啲吊帶喺你底坐咁耐。哎呦，仲係公公星蛇呢？今日我穿。做咩佢咁星蛇啊？佢識帶件外套喎。呢個啲鬼佬地方啊，真係冷得鬼啊啲電費好似冇着錢咁嗬。喲，你底冷得鬼喎！等我係咁轉過嚟照。哎呦，冷踩女貓。大嚿會食得啦，1/3。講啊，大袋翻了。講你兩個行起身，全南寧市最靚仔最靚女就係你哋一對啊！係啊，冷踩女貓。你睇一隻個精得鬼暈咧，穿得好揼㗎。哦，講錯啦，係踩冷荷包。踩冷荷包。難啊，都係穿西裝喎，咩西裝挺昆蘭人領派喎，我都正規啊啲人啊，啲穿男得吊帶，一啲食可能啲食女人得吊帶唔怕冷。3日啊！哎呦，你兩個牛肉啲幾靚，嚿肉佢扯都好多菜啦喺度。咁容易收你咁多錢啦，200幾蚊啊，加埋啊！你睇過又要俾水費，又要俾電費，啊啲空調開到震，開到你冷。冷死你啲嘢仔啊！等你食啊，食多啲。這個邊度啊？這個穿甲級嘅一天咪會拖鞋不穿係咁啊！哎呦，對越南人字拖冇穿出嚟到呢？哦，高級餐廳人哋冇俾你穿拖鞋落去啊！我穿拖鞋嗰個呢？哎呦，你對鞋做咩咁靚？幾時買啊？幾蚊銀鶯胡虧啊啲啊！係啲網友講你東講西講啊，邊有咁多鶯胡虧啊？你猛講胡虧人哋你買喎。哎講啊，你又講貴哦，連停車嘅地方都冇有。係啊。早嚟到啲停滿齊。我啲車停咗一邊嘅。停到撈隻殺過嘅死我。啲網友啊，睇過我哋屋。一個星期啊。食餅啊，幾嚿叉燒打餅。食得1/3。啲啖肉啊，我哋真係唔會食得落噶嗬。我碟更加食得少，啱食得兩三。我原來廚衫啊，公公啊，我拍我架車俾你哋睇喎。我架車呢停到啲泥啊，之後呢睇埋啲開夾，實在千有萬有啊，換架車2萬3萬蚊都捨得。唔係呢，哎呀，記得頭㗎嘛，你學上啲碼頭級嚟啊！哎呦，工程師快啲幫我卜嘅咧。佢係咁啊，反扣就係啊，就阻嚟嘅。崩啦！哎呦，食餅啦，仲要幫我收車，緊要啊！搏練，踢2腳落去睇過，硬嘅2腳落去睇過得冇？喺雲一七度。佢要捏落去至得，知唔知錫得落？係啊，我架車可能都有16萬英里啦喎，都報廢得啊！2017年嘅車，開夾。哎，得嚟！拎隻腳撐啊！陣間個撐甩出嚟啊！哎呀，唔係呢啲好簡單，呢對係平嘅。得嚟！哎呀，冇理嘅。係一邊都得。哎呀，喂，嘎嘎聲嚟，得嚟，冇理嘅。死啊！你講話我架車喺路上跑咁耐哦，阿啲又開夾，前面車牌又甩泥，唔識過都係咩日子？上車翻屋，翻歸啊！一隻門都開到。OK。